點講咧？我唔識點樣形容。阿妹擤鼻子啊！女團都有鼻涕㗎。唔係鼻涕。唔好亂講嘢啊！哦，屌！即係咩流派流派咯，即係譬如係，即係我係咩派別嗰啲 friend。係啦，類似嗰啲。哦。眼水流大師兄，邊個係劉大？劉大師。劉大師。邊個姓劉嘅大師？喂啊！我家姐話佢要睇鼻屎，冇㗎。邊度有睇鼻屎啊？佢話要睇鼻屎，冇㗎。我哋冇啊。又真係冇喎。好無聊啊！我覺得我哋係好無聊。我想同大家分享啊。係。哦，係 share 啊。因為咧呢個係優獎幫我整嘅夾夾啦，跟住咧因為佢太長，唔知 everybody 睇唔睇到啦。我今日係做呢個形象，我今日係呢個形象嘅 sorry，大家唔好吐槽，唔該。我都唔會理你嘅，因為我記得你有分享過呢個指甲對你帶嚟嘅不便，即係因為我覺得everyone 咧都係有呢一個嘅鼻子痕癢嘅時候啦，鼻子痕癢嘅時候，咁當我嘅本人嘅甲係咁長嘅時候咧，有時就會有啲痛咯，即係太尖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即係拗鼻，即係喺呢度咁樣拗鼻嘅時候就有啲痛，哎呀好痛啊咁咯。即係我唔敢整好長嘅指甲，我係你睇下幾短。如果你彈嘢嘅時候就唔得咯。係啊，我其實我可以每一塊剔黐喺度咯。係喎，你呢個已經係一塊剔嚟㗎啦，即係一隻5個剔咯。剔咯。靚唔靚啊？呢個指甲我新整嘅都係。好靚啊！呢個係我嘅新陳代謝自己生出嚟嘅指甲。大家想唔想整呢個指甲？嗰啲 YouTube 嗰啲定係咩 ASMR 嗰啲好中意。係啊，我知啦。嗰啲啊。everybody 我今日用嘅產品係。我自己加聲先。喂，你都有聲嘅喎，點解咁大聲嘅你都？因為新陳代謝嘅指甲就係 the best。都係用呢個。準備考 final 啊，然後一入嚟就見到兩個象拔蚌。象拔蚌同你打氣，加油！原來我哋兩個係象拔蚌，真係唔使扮咯。我哋本身就係象拔蚌，我哋係扮緊阿妹同埋 Elka。哦，其實我哋兩個都係一條象拔蚌。明妹暗卡補習社啊，我哋係。喂，呢個嘅名幾好喎！明妹暗卡，因為我哋諗緊一個名係俾我哋一齊拍，係啊呢個系列嘅名，但我哋未諗到。明妹暗卡補習社，明妹暗卡都幾好啊，可以代起佢先。大家有冇 idea 可以話俾我哋知？係可以DM 同我哋講下啦，即係我就會考慮一下你哋嘅 comment 咯，考慮咯。因為話王子啊，王子啊，王子，但我哋公主喎。Shani，我嘅仔啊 ，Shani，我哋係公主。係咪飲醉咗咩事啊？我飲緊奶茶，我飲緊凍凍檸檸水，水，Cheers！但係佢冇酒到甜，我飲唔到。真係㗎？我寫咗，但係你可以俾我飲。佢唔記得咗。好好，講笑啫。我覺得你會係肚肚痛啊！你奶加檸檬。支旗醬，嚇！支旗醬啊！支旗醬。
Elka 今日咪叫鄭子琪、鄭展琪大把鉸剪出街。哦，而家我呢把係鉸剪，開唔到嘅鉸剪，我幫你剪頭髮。你呢個係鉸剪啊！你係咪要做髮型師啊？你幫我試下修飾下我啲。我哋攞套解散我去做髮型師。我做你 assistant 啊！好啊，我幫你遞鉸。阿妹鉸剪，鉸剪啊！呢度唔係你應該要，係你應該，阿妹鉸剪啊！豉油 QK，豉油 QK，你哋本身都係諗過 QK 喬咯，琪咯，係啊，係勁喎，大家勁。勁。其實我哋係無聊鬼鬼嘅啫，我哋就叫無聊鬼鬼。無聊鬼鬼。琴日跑馬地見到你哋練跑，你好。好多汗啊！尋日真係勁大汗咯，因為嗰個天氣好翳焗啊，尋日跟住我係成身濕晒，跟住仲要落雨。佢啱啱同我分享，我都哇，好 charm 啊！做運動嘅阿妹，好 charm 啊！見到你啲，但唔好行咁水近，會見到我啲汗水，啲汗水彷彿好似沖完涼一樣，即係好似沖完涼咁。後面有曱甴。冇啊！我哋呢度係唔會有曱甴㗎。因為我哋有用曱甴屋。係啊。大汗卡妹，我大汗啲咯。我好少出汗㗎，係，即係我唔係好勁咯出汗，但係我係佢好超易大勁啊，真係好汗。勁。見到啊，要分叉咗啦，我好傷心。有咩方法可以唔開叉？冇方法啊，如果係我 back 就得啦。哇！冇喎，試下先。喂！見你落雨就走咗，係啊！尋日我哋落雨，我哋驚跣親，跟住我同阿 U 就走咗。啲人叫你捉我去跑步，好啊，唔好啊！捉唔到㗎。我哋唔係我哋而家又上 P 堂已經好好啦。我哋尋日就係上完 P 堂，跟住再去跳舞，跟住再去跑步。你有上 P 堂已經好叻。多謝 everybody。其實即係我覺得咧，因為我以前中學做過運動量太勁啦。所以你就討厭咗呢樣嘢。係啊，我即係係倒翻轉咯。但係如果 I mean 係如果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做啲體能上嘅嘢啊。你叫我去打籃球啊，我球類運動就可以。球我 OK，球我 OK，求下你啊 OK，我 OK 㗎。想睇 Elka 做運動，唔會難啲。之前可以睇我哋打排球嗰，睇我哋係可以睇翻啲片嘅喎。OK 嘅喎。姊妹情深啊！姊妹情深都幾好啊！有啲諗法啊！你哋即係少少靚靚地咁嘅感覺都幾襯啊！係啊，即係都靚嘅。我哋係姊妹情深，姊妹咁樣噶嘛。OK，我哋係姊妹情深。好想嘔啊！救命！我哋做得 OK。桌球啱唔啱啊？其實桌球都幾好玩嘅喎，我覺得。純粹我係唔識玩啫嘛。係啊，其實好玩㗎，即係咁樣篤咯。但係我哋唔會成功我哋唔會成功篤到落去。我哋唔知點樣隻手要咁樣，係咁㗎嘛，要咁樣單眼。但係我唔識咯。係咁啊！姊妹拖，姊妹拖，即係以前嗰啲姊妹淘嗰啲 friend 啊。可唔可以係梅子湯啊？咁梅子湯。咁個湯係放咩㗎？飲咯，心靈雞湯。我哋就係姊妹湯。喂，幾好喎！幾好啊！姊妹湯呢個幾好，姊妹湯都 OK。姊妹湯或者梅子湯。
妹子情深嘅人講。我話七姊妹星團啊，哇！姊妹，我哋係姊妹啊！我哋姊妹，其實姊妹啊，姊妹幾好，哇！我哋姊妹姊妹 CP 啊，而家姊妹啊，哇！我哋有啲腦袋我哋兩姊妹啊，兩姊妹啊，我哋係幾好喎！係啊，姊妹幾好啊，啲人問我哋有冇打保齡球啊？我有冇同你打過保齡球？好似冇。下次去打，好喎，好啊，但係保齡不定保齡球都幾好玩啊！我覺得。保齡球，我好似人生就係打過一次，真係啊！係啊，我想去溜冰，我已經好耐冇溜過冰，不如溜冰先啦，而家好熱啊，好喎。但係我哋去到溜冰場就會凍㗎啦。着衫咯，走咯即刻，哇！好凍，走。暑假會唔會玩水上運動活動？水上活動啊！唔會。我哋約咗去沙灘啊！係啊，但係只係去玩沙嘅就唔落水啦。係我唔識游水㗎。我教你游水啦，不如咁大家永遠都唔使見到我啦。你會浸死你唔會有事㗎，你相信我。咁你會點樣教啊？如果而家首先我會叫你拎住一個浮板，然後咧你可以揸住個浮板或者你捉住個池邊，跟住就踢水先。呢個腳係咁樣嘅，咁樣踢啦。跟住踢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教你手部動作。但係其實我淨係識自由式咯，我唔識游其他式。即係呢個啊？係啊，呢個。跟住就練不停換氣咁樣係咪？係啊，就咁樣。跟住就加埋一齊就識㗎啦。哦，真係咁簡單。但係你唔係，我覺得你要教埋我嗰個面對恐懼咯，唔係淨係游水啊。其實呢樣嘢先至係最深層次，但係其實係可以克服㗎。知唔知點解 Elka 會驚水啊？你可以分享下。因為我以前細個咧，其實有好多樣嘢，但係初頭係點解咧？因為細個嘅時候我真係有試過去游泳池浸親過嘅。跟住，然之後，自從嗰次浸親完之後咧，我就細個嘅時候 keep 住發惡夢咯。即係你發夢見到自己浸親咁樣。唔係，我係真係有試過浸親，跟住然之後就發夢開始見到我有浸親，一短期內嘅時間嚟嘅，即係可能我1個月幾日就會發一次咁樣咯。佢變咗少少心理陰影。係啊，少少真係有少少，所以我係唔得咯。同埋咧，有時咧，譬如我哋出海嗰啲時候咧，即係搭船。係啊，搭船嘅時候，佢夜晚你唔會見到一個大海係黑掹掹噶嘛。你就會好驚咯。即係你好，因為好似好黑，跟住你落咗去，你就會係啊，好多未知之數都係嘅。同埋我好驚，即係識喐嘅嘢噶嘛，即係落到海就有啲喐噶。唔係嘅講。所以我好驚一落到去啲水度就有啲鯊魚啊，就算一條魚我都好驚佢游埋嚟咯。如果係嘅話，就幻想啫，純粹呢個係。但唔使出大海咯，我覺得可以由游泳池開始。咁如果游泳池入邊有條咩啊？唔係有隻蚊，邊個死嘅？有隻蚊都唔驚啦，隻蚊都唔識游水。但係咧，我發現咧，即係我雖然我算係識得游水啦，但係我之前我哋拍嗰個，我哋去台灣嗰陣，我咪同阿 U 浮潛嘅，跟住係啦，我一開始嘅時候唔驚啦，但係一去到好近啲珊瑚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其實個水係幾淺嘅，跟住佢係去到有某啲位咧，即係本身個珊瑚可能喺咁遠嘅距離我喺呢度啦，跟住慢慢越游越高咧，即係越游咧就見到個珊瑚好近咧，跟住我突然間好驚咯，係啊，即係嗰啲好似係叫巨大恐懼症咯，因為太大啊。係啊，跟住我真係有啲我怯到我唔敢望咯。哇，好有趣喎！呢個巨大恐懼症，巨大恐懼症好似係有呢樣嘢嘅。唔知我對呢啲巨大有冇嘢恐懼咧？我高過你咁多，你都唔驚 OK 嘅。都啱。你又試下游水啦。好啊，我覺得你會中意咯，如果你克服咗。真係。係啊。好啊，我哋約下去游泳池玩下先咯。我哋嬉水咯。好啊。嘿。